呢題2026年 Paper 2第37題。好嗱，咁咧就首先畫翻個圖出嚟先啦。好嗱，咁呢條咧我哋就畫 y 等於7，就一條橫線啦，水平線啦。咁就 y 等於7。好啦，跟住揾翻呢條線出嚟先。咁個 x-intercept 就係正數 ，y-intercept 就係負數。咁條線大約咁樣啦。呢條係第二條，咁就係3x減4y等於2啦。好，咁咧跟住呢一條，咁我又係揾翻個 x-intercept 同 y-intercept 出嚟，代 y 係0咧，個 x 係正數，咁咧就呢度啦。跟住個 y-intercept 就高過呢一個，呢個頭先係7，咁呢個低啲咁樣啦，咁樣啦。好，咁咧就呢條線咧就係6x 加13y等於25。好嗱，咁咧跟住咧你其實可以揾咗個範圍先係啦，因為有陣時咧未必真係中間嗰個三角形嘅，咁所以有陣時未必真係代晒所有點落去 check 咁樣嘅。好嗱，咁咧呢一條咧就係 y 細過等於7，咁就向下啦。跟住第二條咧，佢呢個係細過，咁但係呢個 y 係負數啊嘛，咁就係相反，咁所以呢個應該係要上面，咁所以應該係呢一個方向。跟住第三條咧，呢個係大過等於，咁呢個正數，咁正常呢個向上啦，咁就係呢一條咁樣。好啦，咁真係呢個範圍係3個箭嘴指住，咁就以呢個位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就應該要揾晒呢3點嘅交點出嚟。嗱，咁呢一點咧就撳計數機，咁咧你就用 program 啦，咁你就揾翻佢哋個交點出嚟，咁咧就應該會計到個 x 咧係2，個 y 係1，咁就係呢點嚟嘅。好，跟住咧呢兩點都係啦，揾翻個交點出嚟。咁你可以代個7入去呢條式度，求翻個 x 出嚟啦。咁如果代個7入去咧，咁即係3x減28等於2。咁呢個 x 就計到係10，咁所以呢點坐標係17啦。然之後呢一點咧就代個 x 代個 y 係7入去呢條式度，咁求翻個 x 出嚟，咁即係6x加13乘7等於25。咁你跟住移一移項咧，就計翻個 x 咧，應該就係-11嚟嘅。咁呢一個就-17。好啦，咁佢問你呢嚿，咁我叫呢嚿叫 P 啦。問你佢個最細嘅值，咁我就寫喺度。好啦，咁你代翻個3點入去，然之後 check 下咧，邊個數值最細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喺-17個點度咧，個 P 就係5乘-11加4乘7加28，咁跟住撳計數機啦，呢個係1嚟嘅。好嗱，跟住另外一兩點咧，其實可以唔使代啦，係咪？因為你都知，如果我代21入去嘅話咧，應該點樣都唔會細過1係嘛？即係如果你第二點係21，咁你應該就代翻入去 x 就代2，個 y 就代1。咁你望都望到呢個肯定係大過1啦，係咪？即係如果你要計埋嘅，咁呢個答案就會係42啦。而家佢要揾最細一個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跟住你再代另外嗰個7嗰個坐標落去咧，你都知道係應該肯定大過1嘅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代完第一點咧，其實已經見到咧嗰個係最細一個，呢個會更加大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個答案咧就會係呢一個咯，最細呢一個。咁所以答案就係 A。